家係有一個拍咗拖6至7年嘅男朋友啦，咁但係因為我男朋友有一啲身體嘅缺陷，佢以前發生過醫療意外啦，成個右邊手同埋腳都唔可以喐動好自如嘅。但係其實由一開始佢已經係好冇安全感，因為成日都話我唔 post IG 唔話俾人聽，咁我就 post 咗好多佢嘅相啦。但係佢就話喂，而家你有啲男同事有 follow 你 IG， 佢見到我咁樣嘅樣，佢覺得自己好樣衰，嗰刻就覺得啊，原來我拍咗6、7年，我以為一直之前做嘅嘢已經係令到佢已經好有安全感，對自己好有自信啦。原來唔係，佢就同我講翻，原來同我一齊一直都好辛苦啦。佢見到我哋嘅差距好大，即係佢都講咗一句就係話，佢一直都冇覺得自己係個正常人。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嘅嘉賓係歌手黃淑蔓。喂，你好，喂，歡迎你。今日每位嘉賓嚟咧，我要問佢一啲感情經歷嗰啲嘅。咁咧就喺維基咧就揾你嘅資料啦。大家唔好信咁多。嗱，佢就話啦，黃淑蔓在中學時期有很多次 puppy love。呢個真嘅。真嘅係咪？真嘅，但係真嘅 puppy love，即係拖下手仔咁。嗱，最後呢句咧，我想問你嘅就係咧，佢就喺英國讀書時咧，曾經有一位土耳其籍嘅追求者，但最尾就因為文化差異太大。咁你就話我還是喜歡亞洲人，呢個係咪真㗎？呢個係真嘅，但係又唔係佢單方面追求嘅，即係大家有了解。因為我就想問你咧，你覺得點解亞洲以外嘅人，你嗰次經歷覺得唔 OK 咧？其實都唔係淨係嗰次經歷。我喺英國讀書嘅時候，其實我觀察一下其他嘅人，咁我就發現咧，最大嘅差異咧係沖涼嘅問題。咩啊？乾淨，乾淨。你講清楚啲先喎。即係個問題係我哋亞洲人都係偏向沖完涼之後先瞓覺㗎嘛。但係喺英國嘅男仔咧係中意朝早沖涼。哦，係啊，係啊。咁即係佢哋夜晚係唔沖涼，唔沖涼就咁瞓啦。跟住又佢哋係會着鞋入屋啦。即係衞生問題。係啊，佢哋踢完足球咧，踢完足球都唔沖涼，就咁瞓覺嘅。咁之後沖唔沖啊？呢個我唔知，但係佢哋朝頭早沖咯。唔係啊嘛，咁咪好醜。即係英超你見啊，C朗嗰啲踢完波就唔沖涼啊？但我唔知大家嘅習慣。C朗唔係英國人。唔係，我以為係性格問題啊。你有潔癖，你係有潔癖。即係大家喺度。咁問題啦，如果當我唔沖涼，你朋友做唔做啊？做朋友得嘅。係有得嘅。你放心，我都係夜晚沖涼。唔係你前提冇臭咯，如果臭我應該都唔會同你做朋友㗎啦。你唔好俾我知咯。咁我有資格做你男朋友，因為我係夜晚又沖，朝頭早又沖。哦，係啊，咁 OK，咁佢好乾淨，即係又唔着鞋入屋嘅。係啊，唔着鞋。所以係全球化嘅，全球化係啊。咁太好啦。好，咁我哋睇我哋今日嘅愛情問題啊，係究竟係性格問題啊，定係啲衞生問題啊？好。subscribe 咗我哋未咧？嗱，睇片之前咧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同埋撳埋個鐘仔喎。Dada 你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主持人。你今日問咩愛情問題咧？其實我而家係有一個拍咗拖6至7年嘅男朋友啦，咁但係因為我男朋友嘅一啲身體嘅缺陷，就令佢對我好冇安全感，相處都令到大家好辛苦啦。佢身體缺陷係乜嘢缺陷啊？佢以前發生過醫療意外啦，咁令到佢有幾秒嘅中風啦，成個右邊手同埋腳都唔可以喐動好自如嘅。咁行路當然就會趌下趌下，隻手係縮埋咗啦，即係唔會係可以伸出嚟。唔係，咁你係出事之前你識佢定之後識佢咧？出事之後識佢，咁佢係我之前嘅客人嚟嘅，因為我嘅工作本身去唔同公司去做服務咁樣啦，識咗大概2個禮拜就一齊咗啦。係佢哋咁快一齊，佢有啲嘢係吸引到你㗎啦。因為佢講嘢成熟啦，佢都好搞笑啦。我本身個人係好忙啊，好多嘢做啊，類似呢啲咁嘅嘢嘅。咁基本上佢係100分嘅情緒價值，即係我都喺第二個男仔身上揾唔到呢樣嘢，係佢氹得我好開心。佢可能講2句，我就已經冇晒壓力啊。咁應該都幾甜蜜啦。但係其實由一開始佢已經係好冇安全感，佢會每一秒都問我喺邊度啦。咁如果我冇聽佢電話或者我冇覆 message 咧，我係會收到60幾個電話嚟嘅。咁因為我自己嘅工作係由朝到晚，咁同埋我夜晚可能有時要去應酬，要出去見客啊。咁佢都會覺得我係出咗去識第二個男仔啊。我一開始以為過咗第1、2年，即係都磨合期啦。咁我好努力去俾佢安全感佢咁。例如咧，你俾咩安全感佢咧？我會
盡量去報道我而家喺邊度啦，同埋中間都會帶去見我嘅朋友嘅，因為即係佢覺得佢唔知道我嘅生活圈子係點樣啦。但係其實帶佢出去見我嘅朋友嘅時候，佢會覺得自己比下去啦，即係每次翻到屋企都會好唔開心，話覺得自己好廢，佢直接都會用呢啲字眼咁樣嘅。咁佢係向你發脾氣啊，還是係純粹好似普通交談咁同你講呢一件事咧？佢會向我發脾氣咯，即係可能有時我同我哋啲朋友大家都係講買樓啊、車啊、咩買咩錶啊，類似呢啲嚟啦。咁佢就話點解你要開呢個 topic 啫？咁我都唔識嘅，咁佢就會話我唔幫佢融入啲朋友啊，咁樣就鬧我。啱啱有一次啦，咁我就同佢去旅行啦，咁我好開心啦，因為成日都話我 post IG 唔話俾人聽，咁我就 post 咗好多佢嘅相啦。但係佢就話喂，而家你有啲男同事有 follow 你 IG，佢見到我咁樣嘅樣，佢覺得自己好樣衰，嗰刻就覺得啊，原來我拍咗6-7年，我以為一直之前做嘅嘢已經係令到佢已經好有安全感，對自己好有自信啦。原來唔係，佢就同我講翻，原來同我一齊一直都好辛苦啦。佢見到我哋嘅差距好大，無論係收入、事業或者朋友，即係佢都講咗一句就係話，佢一直都冇覺得自己係個正常人，即係佢一直企喺我嘅隔離，佢都覺得每一秒都好似襯唔起我咁樣。咁嗰刻我就覺得我完全唔知道原來過咗咁多年，你都一直咁樣諗。即係其實因為中間咧，成日咧可能佢都會 check 我電話嘅，每一日會夜晚咧喺我沖涼嗰啲度睇我電話嘅。我都已經冇理佢啦，因為我覺得我都冇嘢 hide from 佢啦。但係咧，佢成日都朝早，即係可能我瞓覺凌晨4-5點嗰時就突然間拍醒我，佢就會睇住我電話，呢個男仔係邊個嚟㗎？即係恐怖啊！我同情地理解咯，係咯，我絕對理解佢點解會咁樣嘅。但係我想問咧，佢嗰個唔安全感係究竟因為佢定係因為佢之前都有啲感情經歷，令到佢好唔信任身邊嗰個？我覺得兩邊都有，因為佢話咧，佢上一個咧都係比綠帽佢大嘅。所以佢對人係冇咗信心。即係佢話咗俾你聽啦，佢自己內心嘅諗法之後，你有啲乜嘢 reaction？嗰一刻咧，我就好唔開心啦。之前我都同佢講，我從來都冇覺得你唔正常過。我真係好中意你啦，我已經唔知可以再做啲咩俾佢咯。我翻嚟諗咧，其實會唔會佢係需要特別嘅 caring 啊？可能你有少少覺得佢係正常你，所以你都冇刻意去處理佢呢個方面。因為我驚咧，我特別去 care 佢咧，佢就會令到自己唔覺得係個正常人。我理解，但係睇嚟呢6-7年試咗就係唔可以，因為我覺得咧，其實每個人嘅處理手法唔同。咁可以有咩類型嘅照顧？因為可能我成日都會讚佢嘅，即係我會係我真係好中意你啊！你真係好靚仔，好好啊！你又好保護到我啊，類似呢啲咁樣。所以呢個就係問題。我覺得你都做到一啲你盡量做到嘅嘢。但係我想知道佢個反應係乜嘢？我 feel 到佢就會得啦，知啦咁樣。你自己知道其實佢係有一個自卑感喺度啦，你都好大壓力㗎喎。係啊，因為我擺好多專注喺工作度嘅。其實我真係一直都冇話諗將來要結婚啦。反而而家佢都會係咁問我結唔結婚。坦白講，我情感上我係好中意佢嘅。但係一講到佢結婚呢個 topic 咧，咁我就會好懷疑啦。我就會好卻步。但係我想問你係唔想結婚係因為你本身同咩對象你都唔想結婚啦，定係對住佢你覺得好似唔想結婚住喎？因為我唔想生小朋友，但係我自己都會諗結婚嘅。當我去再諗咗同呢個男仔嘅時候啦，好似就會諗係咪我之後要照顧佢咧？同埋你都會諗，究竟你結咗婚之後，佢會唔會時時刻刻好似而家咁樣都懷疑你？我聽到呢度咧，我覺得你係想同佢分手，定係都想解決？唔係，我覺得呢個抉擇係好難抉擇。佢一定會溝埋啲責任，溝埋又真係好愛佢喎。我覺得你做得非常之好啦。呢個係我哋好理解你嗰個難處。反而我覺得聽多啲自己想點樣。你呢啲問題唔係一時三刻啦，你有冇曾經提出過分手啊？其實有啊，喺前嗰3-4年咧，基本上佢每次打完60至70個電話俾我嘅時候咧，基本上我哋係1個月就講一次分手段啦。咁佢嗰陣時就即係就話要自殺嗰啲咁樣嘅。咁所以嗰陣時我真係做唔到啊！我唔理佢。唔係，首先我覺得佢咁樣情緒勒索你，佢唔啱先。係啱。但係有機會佢都控制唔到。係，我當然明嘅，但係佢呢選擇有啲唔啱啦。但係我又明 Dada 喎，因為即係如果要講到佢生死咁樣，好似就自己好大責任。所以我就係好驚佢最尾嗰步係逼婚，逼到你真係同佢結婚，你又放唔低佢咁樣。如果佢呢一刻佢有啲咩改善咗，你哋可以繼續行落去咧？呢一刻
表現係正常，係突然間好似一個炸彈。我知就係咁樣，你將嗰個炸彈一路壓後啊。其實你係可以同佢一齊去揾下心理醫生，係咪可以尋求一下一啲專業人士嘅幫助，等佢自己走出咗自己嘅問題先呢？咁你又冇咁大壓力。甚至乎呢個係佢嘅 issue 嚟㗎。我好理解佢就係佢想自己係一個正常人，但某程度上當佢 fit in 落個正常嗰度咧，嗰啲壓力又佢自己去。其實有少少佢自己歧視自己啊！呢個係佢嘅人生嘅議題。其二，我覺得其實最嚴重係佢有少少縮窄咗你嘅自由同自我。佢見到你啊，你出咗去又唔翻嚟，跟住佢就又會逼你，又話喂唔得啊，我唔中意呢個人啊。你慢慢你又覺得啊，因為唔忍心，你又疏遠咗某啲人，咪成個人生往後都係咁樣樣咯。其實 Dada 俾咗好多安全感佢啦。咁但係我想問啊，你有冇曾經問過男仔你想要咩安全感先？咁我點樣可以先令到你唔好咁樣再懷疑我？有啊，佢話佢唔想我再有啲男仔嘅朋友。哇！呢個唔係一個溝通嚟嘅，係咯，唔係一個互相傾一個舒服嘅位置啊。所以我覺得佢真心佢要處理咗自己嘅信心問題先。我都想試驗下啦，所以其實我哋已經同居咗2年度。有冇好咗啊？嗱，佢好咗，因為佢真係成日我一放工翻到佢就已經望住我啦嘛。反而唔好理任何咩壓力啊，係咪要對佢負責任嗰啲嘢？你翻嚟問自己，好老實地問自己，咁樣繼續落去得唔得？你開唔開心？你開唔開心？係，其實我覺得有一種唔健康，你用佢可以 mon 住你嘅字眼咧，某程度上已經有啲 toxic 啊。係有啲 toxic 啊，所以我覺得呢方面佢係一定要改善嘅。咁你真係開心見誠同佢講，呢方面可唔可以大家妥協咗佢啊，改善下？如果佢唔得嘅，我覺得你一路咁 suffer 對你嚟講唔健康。甚至乎有一條出路就係，即使你哋分手咧，唔代表你就係唔理佢，你哋可以係朋友，你可以繼續去關心佢。同埋可以諗下未來呢2年，如果我繼續咁樣嘅生活模式，我開唔開心呢？定係原來自己一個人專注事業，係咪開心過而家呢一個 moment 呢？慢慢解決，唔急嘅，我覺得。好啊，感謝你，我哋都幫唔到咩，但係覺得你講出嚟，肯同人討論咧，舒服啲係好事。加油加油加油！多謝大家，拜拜。因為我發覺你都係一個幾好嘅聆聽者，你係幾企喺人哋嘅角度，同埋佢相對係冷靜啲，同埋説話有一種氛圍，好似被治癒咗，係有樣咁樣嘅嘢喺度嘅。所以嗰個土耳其人走寶啊！講翻，早啲講去沖涼啊！即刻，唔係係都沖3次添啦。喂，咁啊，你將會有咩發展咧？係啊，嚟緊咧就會出我嘅第2隻碟啦。其實個碟都係講一啲成長嘅一啲嘢嘅。咁出碟嗰日咧就會有個小 show 仔咁樣啦。即係我好緊張嘅，因為我第一次自己嘅 show 咯又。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啦，到時入嚟聽下歌。有啲咩觸發到你係要用創作表達你一啲經歷咧？因為其實隻碟咧係我儲咗6年嘅歌嚟嘅，由我18歲嘅時候到而家24歲。咁入邊嘅歌好多時都係伴隨住我嗰陣經歷緊嘅嘢去出嘅，咁所以就好似一個成長嘅 track 咁樣。好啦，咁啊大家如果你支持你，記住嚟聽你隻歌啦，係咪？拜拜，感謝你，拜拜。